Hello， 大家好啊！歡迎嚟到早記嘅全新分支頻道龍虎榜啊！喺呢一個全新嘅頻道入邊咧，早記會用一個龍虎榜嘅方式，同大家分享一下而家最新嘅福利同埋津貼啦，一啲值得我哋懷念嘅懷舊故事啦，同埋一啲有趣嘅事情或者係消息啊！如果大家都中意早記用呢一個龍虎榜嘅形式去同大家報道嘅話咧，希望大家可以訂閱呢一條頻道先，因為呢一條頻道咧係一條全新嘅頻道。新嘅頻道因為冇訂閱者啦，咁所以咧一開始嘅發展咧係好困難嘅，所以希望大家咧可以花5秒鐘免費訂閱咗呢一條龍虎榜嘅頻道啦，等呢條頻道可以順利咁樣成長落去，將來就可以一路咁樣同大家去服務啦。咁今日我哋嘅主題就係10個長者福利嘅龍虎榜啦。咁今日呢一個龍虎榜嘅準則呢，就係以可以受惠到嘅人士嚟做排行嘅。即使呢，如果係越排得頭呢，可以受惠到嘅人士就會係最多噶啦。雖然係咁樣咯，其實頭5位呢係所有長者都可以攞得到噶啦。所以呢，大家千祈唔好錯過任何嘅一個章節啦。由第10位一路睇到去第1位，咁大家呢就唔會錯過咗任何嘅福利噶啦。另外想提提大家嘅就係呢一次嘅龍虎榜呢，因為牽涉到好多嘅資料啊，咁啊有10種嘅福利啦，所以早記呢就冇辦法每一個福利呢都可以好仔細咁樣講晒佢入邊嘅申請資格啦，或者係詳細資料咁樣。如果大家睇完呢條片之後，有某樣嘅福利係想申請，或者係想知道更加詳細嘅資料嘅話呢，大家可以去到早記攻略嘅頻道入邊，就可以揾到相關嘅影片同埋資料噶啦。咁我哋而家先由第10位去開始倒數。第10位就係綜合社會保障援助，即係長者綜援啦。呢一個福利嘅申請資格呢，就係需要年滿65歲或者以上啦，必須係香港居民，並且係通常都係居住於香港嘅。而最重要呢，就係需要符合政府規定嘅入息同埋資產嘅限額啦。咁佢嘅援助範圍呢，就係提供基本嘅生活費啦，好似係食物、日常嘅開支咁樣。而仲有嘅就係佢亦都有其他嘅特別嘅津貼啊，好似係租金嘅津貼啦、交通嘅津貼咁樣嘅。而審查方面呢，申請人係需要提交入息同埋資產嘅資料啦，政府會根據家庭狀況計算援助金額嘅。至於邊啲資產會係納入審查呢？呢啲資產係包括存款、物業、投資等等。申請嘅方法呢，可以透過社會福利處遞交申請表啦，或者係親身前往社會保障辦事處啊。到時呢，係需要提交身份證明啦、入息同埋資產證明文件嘅。而大家需要注意嘅就係咧，綜援係屬於安全網計劃啦，主要係針對一啲有經濟困難嘅長者啦，所以佢同我哋一間會講到嘅長者生活津貼同埋生果金，再加埋而家講緊嘅長者綜援咧，係只可以3樣揀其一嘅啫，所以咧大家就需要比較一下邊一項係最合適，避免一個重複嘅申領啦。第9位就係公共醫療減免計劃啦。呢一個計劃同樣都係針對低收入人士或者係長者嘅，申請人亦都係需要香港居民啦，而且係通常都喺香港居住啊。同長者綜援一樣啦，佢都係需要通過入息同埋資產審查嘅。佢嘅涵蓋範圍係包括公立醫院同埋診所嘅診症費啦、藥費啦，而呢啲藥費咧係包括門診同埋住院嘅。另外就係檢查費啦，好似係化驗、X 光、專科檢查咁樣。另外咧，住院費同埋手術費咧，亦都係可以減免嘅。咁申請嘅方法咧，大家可以喺醫院管理局轄下嘅醫院或者係診所提出申請啦。需要提交身份證明、入息同埋資產嘅文件啦。而社會福利處咧，亦都係可以協助處理申請嘅。符合資格嘅申請者咧，係可以獲得公共醫療費用嘅全額減免或者係部分嘅減免嘅。減免呢就會直接反映喺醫療收費單上面啦，冇需要額外去申請退款噶。要注意嘅就係咧，減免呢係只係適用於公立醫療嘅機構啊，係唔會涵蓋私營嘅醫療嘅。申請人呢係需要定期咁樣更新入息同埋資產嘅資料啊，以保持資格啦。如果閣下已經係領取緊綜援嘅話咧，通常咧就係可以自動享用醫療費用嘅全免嘅。
呢一點咧，大家可以到時問一問喺醫院駐場嘅醫療社工。第8位嘅福利咧，就係護老者津貼啦。呢一個津貼主要係針對長期照顧65歲以上長者嘅家庭成員或者係護老者啊。申請人係需要香港居民啦，屬於係低收入嘅家庭，並且係同長者同住或者係經常提供照顧嘅。咁佢哋嘅津貼金額呢，就係政府提供每月嘅固定津貼啦，一般係大約1200蚊去到2000蚊左右啦。視乎計劃嘅安排啊，津貼係會直接咁樣存入護老者嘅銀行戶口啦，用作支援照顧嘅開支啊。咁呢一個津貼咧，旨在減輕護老者嘅經濟壓力啦，例如係購買日常照顧用品啦、交通費用等等嘅，以作鼓勵長者喺家中安老，減少入住院舍嘅需要啊。佢嘅申請方法咧，係可以透過社會福利處或者係地區長者中心去遞交申請啦。到時咧，大家係需要提交身份證明、居住證明同埋照顧長者嘅相關文件嘅。咁要注意嘅事項咧，就係津貼係只限於主要嘅護老者啦，唔可以多人同時申領嘅。如果長者咧係已經入住安老院舍咧，通常都係唔符合申請資格嘅。呢一個津貼係屬於一個支援性質咯，並唔係全面生活費嘅補助嘅。第7位就係長者生活津貼，簡稱為長生津啦。佢嘅申請資格就係年滿65歲或者以上啦，必須係香港永久性嘅居民啦，而且係通常都係住喺香港嘅。同之前嘅福利一樣，佢都係需要符合政府規定嘅入息及資產限額㗎。咁佢嘅津貼金額咧就係每月津貼4250蚊啦。呢一個金額係會因應政府調整而有所更新嘅。津貼咧係會直接存入申請人嘅銀行戶口。呢一個津貼咧係無需要繳稅嘅。同之後我哋會講嘅高齡津貼生果金唔同啦，長生津咧係設有入息同埋資產嘅上限嘅。單身長者嘅資產上限咧就係406000啦。而佢嘅每月入息上限咧就係10770蚊啦。咁就以最新嘅政府數據為準啦。佢嘅申請方法咧就係可以透過社會福利處遞交申請表、郵寄或者係網上申請啦。係需要提交身份證明、入息同埋資產證明嘅文件啦。而要注意嘅就係，如之前所講啦，佢係唔可以同時領取高齡津貼生果金或者係長者綜援嘅，必須要3揀1。如果大家係已經領取緊生果金，而又想係申請長生津嘅話咧，咁喺申請長生津嘅時候咧，就係需要轉換計劃而放棄生果金噶啦。第6位嘅福利就係電費補助同埋燃料費嘅資助啦。申請嘅人就需要係低收入家庭或者係長者啦，亦都係需要符合入息同埋資產嘅限額嘅。咁政府咧就會定期提供電費嘅補助啦，例如係每戶每年數百元或者係1000元不等啦。中電、港燈呢啲嘅電力公司咧，亦都會係提供燃料費資助或者係電費回贈啦。金額就視乎用電量同埋計劃嘅安排啦。援助嘅範圍就係減免部分嘅電費啦，或者係燃料嘅附加費啊。部分嘅計劃會直接喺電費單入邊去扣減啦，而有啲咧就係用現金回贈嘅形式嚟發放嘅。申請嘅方法咧，政府補貼通常咧都係會自動發放嘅，係唔需要申請嘅。而中電或者係港燈嘅長者電費舒緩計劃咧，就需要主動申請啦，係需要提交身份證明同埋住址嘅證明啊。需要注意嘅係，電費補貼係屬於額外嘅支援啦，佢係可以同其他嘅津貼，好似係生果金啦、長生津呢啲同時享用嘅。長者咧係需要留意住唔同電力公司嘅申請期同埋條件，避免錯過。第5位就係慢性疾病共同治理計劃啦。申請嘅資格就係45歲或者以上嘅香港居民，未有已知糖尿病或者係高血壓嘅病歷就可以參加噶啦。由家庭醫生安排糖尿病同埋高血壓嘅篩查啦，包括係血糖、血壓同埋血脂嘅檢查。如果檢測出血糖偏高、糖尿病或者係高血壓咧，家庭醫生咧就會提供診治同埋藥物嘅。關於呢一個
計劃嘅資助內容咧係分2個階段嘅。第一個階段就係篩查嘅階段啦，政府係承擔化驗費嘅，並資助部分嘅診症費啦。咁第二個階段就係治療階段啦，血糖偏高嘅人士咧，每年最多可以有4次嘅資助診症，而糖尿病或者係高血壓嘅患者咧，每年最多可以有6次嘅資助診症嘅。政府係會提供基本藥物名單啦，涵蓋咗血糖同埋血壓控制嘅藥物，患者係無需支付藥費噶。關於管理同埋支援啦，係由地區嘅康健中心或者係康健站去統籌嘅，安排診所護士、營養師、物理治療師呢啲嘅專業人士去支援啦。參加者可以透過醫健通手機程式查閱健康資料同埋監測血壓、體重等嘅。咁呢一個計劃咧係採用共付模式嘅，政府資助部分費用啦，而參加者咧係需要支付指定嘅共付額啦。例如係每次診症約係120蚊去到150蚊咁樣啦，而參加者咧亦都係需要登記成為地區康健中心或者係康健站嘅會員，並且係選擇家庭醫生作為長期嘅跟進。第4位嘅福利就係長者卡啦，咁申請嘅資格就係年滿65歲或者以上嘅香港居民就可以申請噶啦。佢哋咧係需要持有香港身份證啦，並且係通常都住喺香港嘅。咁申請嘅方法咧就係可以透過社會福利署或者係指定嘅服務中心遞交申請啦。到時咧係需要填寫申請表，並且係提交身份證嘅副本嘅。咁優惠嘅範圍咧就係憑長者卡可以享有政府部門、公共機構同埋商戶提供嘅折扣啦。常見嘅優惠係包括餐飲折扣啦、戲院同埋博物館門票減價、醫療服務優惠等等啦。長者卡既係身份認證嘅工具啦，亦都係享有優惠嘅憑證啊。部分嘅商戶係會提供專屬長者日或者係特別折扣嘅。需要注意嘅就係咧，持卡人係需要留意各個商戶或者係機構嘅優惠條款啦，並非所有嘅地方都可以適用噶。第3位嘅福利就係樂悠卡，亦都係包括2蚊乘車優惠啦。呢一個樂悠卡嘅申請資格咧，就係需要年滿60歲或者係以上嘅香港居民啦。佢哋係需要持有香港身份證，而且係通常都住喺香港嘅。咁呢一個優惠嘅內容咧，就係憑住樂悠卡乘搭港鐵、專營巴士、渡輪同埋指定嘅綠色小巴咧，只需要係2蚊嘅啫。超過嘅票價部分咧，就會由政府補貼俾公共交通嘅營運商。另外咧，好多嘅商場咧，亦都係設有優惠嘅。咁申請嘅方法咧，就係可以透過港鐵嘅客務中心啦、網上申請啦，或者係郵寄方式去辦理啊。到時咧係需要提交身份證嘅副本同埋相片㗎。咁呢個使用範圍咧係適用於大部分嘅公共交通工具啦。咁喺呢一個2蚊乘車優惠嘅時候咧，大家必須使用樂悠卡去拍卡先可以享受優惠㗎。其他嘅八達通係唔適用㗎。咁大家要注意嘅就係咧，樂悠卡係只限本人去使用㗎，係唔可以轉借㗎。第2位嘅福利就係高齡津貼生果金啦。咁呢一個生果金嘅申請資格咧，係必須年滿70歲或者係以上啦。申請人係需要持有香港永久性居民身份證，並且係通常居住於香港㗎。津貼嘅金額咧就係每個月固定津貼1640蚊啦。呢一個金額係會因應政府調整而有所更新嘅。而呢一個生果金咧，亦都係無需要交稅嘅，直接存入申請人嘅銀行戶口入邊。同長者生活津貼唔同啦，生果金係唔會設有入息或者係資產嘅審查，無論經濟狀況係點樣，只要符合年齡同埋居港嘅要求咧，就可以申請噶啦。咁申請嘅方式咧，就係透過社會福利署遞交申請表、郵寄或者係網上申請啦。到時亦都係需要提交身份證明文件同埋居港嘅證明啊。要注意嘅就係，如之前所說啦，長者生活津貼、生果金同埋長者綜援咧，係唔可以同時領取噶，3樣只可以揀1樣嘅啫。第1位嘅福利就係長者醫療券計劃啦。咁呢一個長者醫療券咧嘅申請資格就係需要年滿65歲或者以上嘅香港居民啦，
必須係持有香港身份證同埋通常居住於香港啦。佢嘅津貼金額咧就係每年有2000蚊嘅醫療券啦。醫療券係可以累積去到8000蚊嘅上限嘅，未用完嘅金額咧就可以留待下一年繼續使用啦。咁佢嘅使用範圍咧係可以用於私營嘅醫療機構嘅，包括係普通科同埋專科嘅醫生啦、牙科服務啦、物理治療、職業治療啦、中醫診療同埋針灸啦、視光檢查同埋配眼鏡啦。但係咧，佢係唔可以用於購買藥物或者係醫療嘅器材㗎。如果想知道有關詳細嘅資料咧，可以喺早記攻略入邊係有條片詳細介紹咗長者醫療券計劃呢一個福利㗎。大家可以喺嗰一條片咧有一個更加詳細嘅了解啦。咁呢一個醫療券嘅使用方式咧，長者係需要喺參與計劃嘅私營醫療機構出示身份證啦，並且係告知使用醫療券付款啦。醫療券咧係會由政府直接付款俾醫療服務嘅提供者嘅。需要注意嘅事項就係，除咗配偶共用咧，醫療券本身咧係只限本人去使用，係唔可以轉讓嘅。如果長者同時領取綜援咧，係需要先用盡綜援嘅醫療援助先可以使用醫療券嘅。最後部分嘅醫療服務可能係需要額外支付差額嘅。好啦，今日嘅10大福利嘅龍虎榜倒數咧就倒數完畢啦。咁唔知大家有咩睇法或者有咩問題呢？歡迎喺留言區嗰度去寫低啦。咁我哋可以喺嗰度去討論一下。咁最後再三呼籲大家啦，請記得嘥少少時間去免費訂閱呢一條龍虎榜嘅頻道啦。等呢一條頻道可以發展起嚟之後，就可以同大家一齊繼續去倒數唔同嘅事情啦。今集就講到呢度啦，多謝晒大家嘅收聽收看，我哋下一集見啦，拜拜。